我哋好多時都會唔小心做壞事，都唔知道。尤其是喺我哋學緊新心靈同埋吸引力法則嘅期間，好容易就會出錯㗎喇。原來呢啲都係因為我哋內在心靈創傷所導致嘅問題。今日我係想幫大家揾出有5個跡象，證明咗你已經有呢個內在嘅心靈創傷嘅。希望你睇到最後，估下你又中咗幾多個啊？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凌風 Windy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我最鍾意就係分享一啲心靈成長嘅知識，等多啲人可以活得開心，擁有豐盛精彩嘅人生。喺呢個時候，請俾少少時間我撳個訂閱掣，同埋撳埋個鐘仔，最好就俾埋個 like 我啊！多謝。有好多人認為禮貌係美德嚟㗎，我哋對身邊嘅人講多啲多謝，感恩身邊每一個人嘅話，咁樣就可以幫我哋吸引好嘅事返嚟我哋身邊。呢個諗法當然係冇錯啦，但係呢啲嘅思想同埋動作背後，其實隱藏住一啲我哋唔知道自己內心深處個心靈創傷咗嘅地方。所以接住落嚟幾分鐘，我就會分享5個跡象。係睇落就係好正常，表面係好美好嘅，但係背後係隱藏住一啲其實我哋曾經內心創傷咗嘅事，我哋都唔知道。如果我今日唔講出嚟，會好少人發現㗎。記得攞紙同筆記低佢啦。第一個跡象就係你經常講太多嘅多謝。我哋學身心靈成長，一定會知道感恩係好重要嘅。亦可以增強我哋嘅顯化效果。經常去感恩，又可以保持正面積極嘅狀態，當然係冇錯啦。但係請留意返自己有冇講得太多嘅多謝。例如話，有冇試過你同事知道你做嘢太忙太晏，食唔到 lunch， 跟住就突然幫你買咗份午餐返嚟俾你食。跟住你個反應就好大，係咁講多謝多謝多謝，唔使客氣啦，唔好意思，係十分唔好意思嘅狀態，你仲唔好意思咗好耐添。呢啲唔好意思嘅感覺，呢啲嘅情緒，其實就係你內在心靈創傷所引致嘅，亦好可能你曾經經歷過一啲事，搞到你自己覺得自己係唔值得有人對你咁好。所以你先會有呢啲唔好意思啊，唔使啦，唔需要啦，呢啲好唔舒服嘅感覺出現。除咗你內在心靈創傷咗之外，你要諗下呢啲嘅情緒，呢啲嘅頻率係非常之低嘅，咁咪吸引唔到我哋想要嘅嘢返嚟咯。第二個跡象就係經常講對唔住。有冇試過行行下街阻住人，你又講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。唔小心整跌人哋張紙巾，你都會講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對唔住啊！總之大大小小嘅事，你都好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就算唔係你錯，都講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當然做錯事講對唔住係啱，大事化小，小事化無，亦都係啱。但係有冇發覺你自己好怕被人責備啊？好怕事，好怕惹麻煩，唔理乜嘢都講咗對唔住先。但係請你小心呢種跡象啊，好可能係你細細個經歷某種嘅心靈創傷，搞到你今日咁怕事、咁驚同埋咁卑微。而呢啲嘅情緒態度嘅頻率亦都非常之低，請大家要小心留意下自己有冇呢一個跡象啊。第三個跡象就係經常唔記得你細個發生咩事。你有冇發覺你經常記唔起細個發生咩事啊？當然你會諗咁耐嘅事唔記得，好正常啫。咁樣諗你就錯啦。其實我哋潛意識裏面係有一個機制會抑壓住我哋嘅記憶㗎。佢係唔想再諗翻起一啲創傷嘅記憶，因為潛意識佢好細膽，好怕事，佢係唔想我哋去面對。咁樣佢就會選擇性咁唔記得晒我哋內在心靈創傷嘅事。而呢啲隱藏住喺我哋內在創傷性嘅記憶，係好阻住我哋嘅能量發展嘅。所以要透過我哋一啲嘅技巧，幫你發掘翻已經唔記得晒、唔記得咗嘅創傷記憶。只要清理晒呢啲創傷記憶之後，佢哋就唔會阻住我哋吸引啲好嘢翻嚟噶啦。第四個跡象就係接受唔到俾人讚。例如話有人讚你，哇，你讀書好叻喎，考咗咁多個 A。
咁你就話唔係，我撞彩嘅啫。俾人讚亦都會感到唔好意思。又例如話有個人踢波入咗好多球喎，哇！你踢波真係叻啦。咁呢個人就會話唔係我叻，今日順風啫。總之硬係冇辦法會接受人哋讚你或者係認同你。但係你過分謙虛，即係你內心都接受唔到自己係有價值嘅，亦覺得自己唔可以擁有更好嘅嘢。好可能係你曾經內心受過創傷，搞到自己覺得自己都唔夠好，唔值得被人讚，配得感極低。咁呢個頻率又係一個低嘅能量頻率嚟㗎啦，大家一定要小心啊！第五個跡象就係唔中意俾人幫。好多人認為唔好成日去麻煩人係一種美德，當然係事實啦。但係有時你明明自己處理唔到嘅事，又唔俾人幫你，又或者有一個難題嘅時候，只有你朋友先可以幫到你嘅話，但係你都唔願意出聲叫人幫你，淨係喺度自己內心喺度掙扎，唔好啦，唔好麻煩人哋啦，唔好嘅，唔得嘅，唔使啦，乜嘢都要自己親力親為。有時搞到件事又解決唔到，分分鐘仲喺度浪費時間添，唔到最後一刻都唔揾人幫手。如果你有以上呢個情形出現嘅話，好可能係因為你細個曾經經歷過一啲內在嘅心靈創傷，搞到你而家呢刻只係諗住只可以靠自己，唔可以相信其他人，或者唔想再有失望嘅感覺，唔想再俾人呃，唔想再被拒絕等等。呢啲全部嘅思想都係因為我哋內在心靈創傷嘅副作用嚟㗎。請大家要多加留意有冇喺你身上發生以上呢5種嘅跡象。如果你可以正視呢啲問題，處理晒以上呢啲內在心靈創傷嘅話，相信你一定會心想事成，成為豐盛精彩嘅你。希望大家鍾意呢條影片，歡迎留言俾我啊！如果呢條影片可以令到大家知道點樣唔會好心做壞事嘅話，請讚好、訂閱同埋分享出去啊！多謝。